歡迎翻嚟香港直播啦。最強人氣頒獎禮係啦，跟住咧咁啊，鐘仔啦同埋冇講嗰樣事。啱我哋有個關子人氣孩子王賣咗好耐啦，先講咗呢一個先，就係話譚玉英得獎嘅。咁跟住手咧有一個就係你好想講嗰樣啦，就係話就係人氣格型王得獎就係邊個啊？就係莫探員啦，係啦，揾到佢嚟傾偈啊！係啊，我好想問下佢咧，其實咧佢做得咁咁全神咁無賴咧，係點樣做出嚟嘅咧？係 check 兩句嗱，阿監係跟住身邊呢一位咧，就係我而家即刻問個問題先。好啦，子華，可唔可以即刻講一講究竟喺《棟篤神探》裏邊其中一句口頭禪？唔使騰 ，no problem。的確係咧，喜劇你真係考起我啊，真係差啲。好，呢個就等我哋同阿子華傾兩句先啦，唔該晒。今日子華咧都係雙料嘅得獎，就係因為佢就會得到咧就係人氣嘅型格王同埋喜劇王。我以為總雙料即係獎賓與現金咁啊啫，攞咗獎品自然就有現金㗎啦。即係叮耐啲咁樣就有現金啦。幾時上嚟啊，子華？你哋得閒就我哋成日做自己嘢㗎，呢度做自己節目嘢嘅。不過我問下你啦，其實咧嗱，喜劇王大家都會好明白點解你會攞㗎啦。型格王你覺得需要啲咩條件嘅咧？好似你今日咁樣。我其實唔係好明型格王係咩㗎，我哋細個睇嗰啲咩3-1萬能俠啊，嗰啲覺得下有型有格啊咁樣，即係總要鐵甲人咁樣啦。可能我有幾分似，又或者嗰啲人啲頭髮好長遮住半邊眼，但係都仲行路唔會跌親嘅嗰啲咁樣係嘛？係啊，嗰啲係屬於怪獸啊，啲怪獸係做怪獸先會咁㗎，食錢獸啊可能。仲有咧，你知唔知你嘅影響力好大？因為我最近咧上咗一個網頁嗰度咧，咁就將你喺《棟篤神探》裏邊所有講過嘅口頭禪咧，逐一寫晒出嚟，咁俾大家可以當溫習咁樣。連唔係我嘅都當係我啊，其實係。我喺度懷疑緊，因為佢有成28個喎。係咯，我邊有咁勤力㗎？就有28個口頭禪喎。頂籠作10零個都好盡啦，係嘛？我問下一句，若要人不知，下一句係乜嘢啊？哦，若要人不知係唔好太低 B。係啊。喂，你有冇考慮自己去出翻本書添啊？記錄翻呢啲添咯。其實我係冇啊，好多人都打算有咁嘅打算幫我出嘅，我都懶，即係你諗下我個人係幾咁有型，幾咁有格，我諗住真係懶啊真係。子華咧同阿叻哥咧就有一個共通點啦，就一年係揀一樣，跟住嗰樣咧就會中，跟住就攞好多獎嘅咁樣，諗住出年即係今年咯喎，應該2005年幾時翻嚟 TVB 開公司？其實佢哋幾時有啱我嘅嘢我就翻㗎，係咪㗎？係㗎。嗱咁我知你而家國內做緊嘢就會到6月啦，係啊，跟住6月之後下半年就可以翻嚟㗎咯。只要佢哋話，有樣嘢啱你啊，咁啊得㗎啦。我想你一陣行出門口咧，已經會俾啲監製截住晒嘅，你唔好諗住可以走得咁快。希望都係希望咁啫。好，唔該晒子華，多謝晒，thank you。多謝，好，交翻俾廠先。唔該晒，唔該。